好宏偉啊！呢個喺個山頂度咁大間教堂啊，幾靚啊！我哋第一個嚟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好大啱條啦！哦，好大硬條條啦！有果醬啦，哇，有 pancake 啊！跟住仲有沙律巴啦，跟住芝士有咖啡。我哋食完早餐就開始今日嘅行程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喺呢啲閘口度入閘㗎。我哋而家喺呢個羅馬車站等緊我哋火車去亞西西啊。我哋8點嗰班火車出咗未出啊？好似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我哋本來今日要搭火車去亞西西㗎，但我哋班火車咧係 cancel 咗，但係嗰部顯示嗰個電視咧都冇寫出嚟啊！我哋係問人先知道就係取消咋。咁我哋本來嗰班火車應該係8點嘅，而家佢叫我哋搭其他火車咧，咁就要等到9點半啦。 a little later，我哋喺附近行咗一陣，然後再翻嚟車站。咁咧就叫我哋搭另一種車，佢係可以用翻嗰張飛嘅，但係個月台咧叫2號 EST 啊。其實佢有1、2、3、4咁樣噶嘛，呢個係2號 East 喎，哇真係！跟住我哋揾嚟揾去問咗好多人，我哋而家先揾到個月台。哇，好遠啊！而家仲要急步行啊，都唔知有冇位添啊！因為咧我哋本來係劃咗位㗎，跟住呢一個咧係冇劃位㗎，我哋。過成2個鐘頭啊！所以一定要有位啊！啊，終於揾到個車站啦！啊，煞晒氣啊，煞晒氣啊！我哋班火車 cancel 咗，咁我哋而家搭另一架車。我哋比原定時間係遲咗啦，好似幾多個鐘啊？遲咗2個鐘到啊！係啊，哇，遲咁多。本來10點到㗎，仲要轉車添啊！一間覺都冇得瞓。即係意大利呢啲火車真係又冇收到 email 通知話取消，又冇個站又冇同你講話取消。如果你唔問人咧，就真係你喺度等嗰塊牌，等緊呢架火車幾時出嚟嘅。咁我哋本來 book 咗係嗰個頭等車卡啦，點知原來我哋唔小心又係坐咗喺頭等，所以我哋冇試到。但佢呢個咧個叉電咧係叉唔到電㗎咯。但係你睇出邊個景好靚，沿途呢個火車咧經過嗰啲係意大利好似啲農村咁樣咧。頭先見到個農場嘢有啲動物喺度啊，好多乳牛啊！係啊，真係好靚啊！不過可惜今日係有少少天陰咯。我哋嚟到呢一個站轉車去亞西西啊，但係呢班火車竟然 delay 咗啊，搞到我哋錯過咗去亞西西嘅火車啊！下一班火車咧要等超過1個鐘頭啊！有個意大利人同我哋講，話呢一度呢啲 regional train 咧係唔可靠㗎。我哋原本直達亞西西嘅火車取消咗，而家要轉車，仲要 delay，搞到我哋 miss 咗去亞西西嘅火車。希望我哋仲有足夠嘅時間參觀亞西西啦。車站附近冇咩好行，但係好彩車站前面有一間餐廳。我哋其實應該叫外賣嘅，但係因為計錯咗時間，所以就入咗去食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得翻半個鐘都唔夠啊，咁我哋就叫佢幫我哋拎啲外賣，佢好用心幫我哋趕張單。咁頭先餐廳嗰人咧就好快幫我哋起晒我哋啲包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咗火車就因為趕時間，費事如果 miss 咗啲架又唔知等多1個鐘㗎啦可能。咁咧好香喎，因為我哋唔識睇嗰個 menu 嘅意大利文啦，咁啊費事 Google 詳細睇趕時間。咁我哋就同佢講幫我哋揀5款啦，咁佢幫我哋最快嘅食物，一人一個唔同味嘅。我呢個好似係意大利腸嚟我諗。S3個係咩啊？呢個好似 ham 咁樣啊，都幾得意喎佢塊包，好香㗎，好薄㗎嚇，都幾香啊，新鮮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亞西西火車站外面咧就有的士站，咁我哋就坐的士去聖方濟各大殿。沿途個風景都好靚啊，一大片草地同埋山啊，好大條斜路啊！我哋由車站搭的士嚟呢度5分鐘就到啦。經辛苦，終於嚟到亞西西啦。搭嗰個的士咧，我哋真係好彩啊，有架大車啦。總之我哋坐到5個人啦。係啊，唔使分2架。佢係叫人頭計喎。頭先佢話我哋5個人啦，咁就4歐一個，咁就20歐。佢就擺低我哋喺頭先嗰個斜路位，咁要呢個位係應該唔可以上嚟啩？可能入緊去嗰間教堂嘅範圍啦，已經。哇！經過道門，好似去咗第2個世界咁啊！頭先喺山底咧，已經望上去個山咧，好大好大間教堂啊！見到幾大啊？你睇下，
哇，好宏偉壯觀啊！呢個就係個廣場啦，個教堂前邊。佢呢個廁所咧係要收5毫紙啊，仲要唔收卡添啊！咁我哋一間急啲先去啊！火車啊 cancel 咗，跟住之後又 delay， 跟住咧我哋遲咗成幾個鐘頭先到啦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咧真係要爭取時間嚟睇完咧就要趕火車啊！天氣報告本來話今日落雨㗎，真係好彩啊！而家咁好天。咁因為教堂入邊係唔可以影相㗎，咁呢一度咧就有啲佢個官網嘅相啦。呢一個聖殿係有分上層同埋下層，由個廣場一入到去咧就係個下層聖殿，再落去咧就係個聖方濟各嘅墓，之後再上翻去咧就可以參觀個上層聖殿。咁入到去咧幾得意啊！佢個聖水咧就唔係一個好似好多教堂咧有個盤喺度擺聖水，佢係一個水喉嘅，跟住擺隻手埋去咧 send 落去咁樣，滴幾滴俾你咁樣，係啊，好衞生嘅呢度。咁入邊咧呢個最特別咧就係你落下邊咧可以睇到聖方濟各個墓穴啦，然後跟住咧就係行個圈嘅咋，咁然後跟住咧就上到去教堂，然後就出翻嚟咁樣啦，幾靚嘅一個係一個庭園咁嘅前邊一個。參觀完教堂，仲可以行一行呢度個禮品店先走啊！入邊有好多款唔同嘅十字架同埋方濟各嘅聖像。因為間教堂喺個山上邊啊，你喺教堂外面可以見到好靚嘅亞西西嘅景色啊！如果你想了解多啲呢一間教堂，可以買一份中文嘅簡介，都只係5毫紙歐元咋。我之前嚟意大利已經想嚟亞西西噶啦，但係冇嚟到。今次真係好開心，終於嚟咗啊！比起羅馬大城市嘅氣氛，我比較中意亞西西嘅小鎮 vibe 啊！參觀完教堂，我哋就行一行呢個咁靚嘅小鎮啊！周圍都見到啲好靚嘅石屋啊！呢一度沿途都係好多鋪頭賣一啲精緻嘅聖物，好似十字架同埋念珠等等。喺亞西西咧，呢度啲街道咧全部都係好有特色、好古舊噶，好靚啊！呢度。亞西西呢度咧就好多斜路，我哋而家係咁行緊上山啊！行行下，無意中俾我哋揾到個咁靚嘅打卡位啊！今日天氣咁好，影啲相特別靚添啊！喺亞西西可以揾到啲特色嘅小店，仲有周圍都可以見到一啲好精緻嘅藝術啊！可惜因為我哋今日嘅火車延誤，所以時間有啲緊迫。我哋沿路經過呢一個廣場，就喺間咖啡店度休息一陣，感受一下呢一度嘅氣氛啊！喺外面睇下啲人行過，同埋周圍嘅環境，感覺真係唔同啲嘅。呢一杯倒出嚟嘅橙汁都幾貴，呢個都4歐好似。喺亞西西你可以見到中世紀嘅廣場，好有 style 嘅石屋，好靚嘅水池，同埋好窄嘅街道啊！我哋喺山上度搭的士去咗今日嘅最後一站，就係亞西西火車站附近嘅天使之后聖殿啊，車費就係25歐啊。呢一間教堂入邊係唔可以影相嘅，咁呢一度有啲係佢 website 上邊嘅相啦。呢一間教堂嘅特別之處呢，就係佢圍繞住一間小教堂而起嘅，入面嘅小教堂呢，就係聖方濟各當年開始佢嘅修會嘅地方啊。係時候要離開亞西西啦，真係好唔捨得呢個充滿中世紀風情嘅小鎮啊！希望下次有機會可以喺亞西西度住一晚啦。回程嘅時候欣賞一下沿途嘅小鎮風景，真係好治癒啊！下一集我哋會去到全世界最細嘅國家梵蒂岡，參觀梵蒂岡博物館，然後上去聖伯多祿大殿嘅圓頂睇呢個超靚嘅景啊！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